大家好，我係港豬，今集咧又係移民2揀1啊，同大家傾下啦。港豬自己嚟到英國生活時候遇到嘅一個2選1嘅難題點樣選擇啊？如果各位嘅朋友大家都有同樣嘅經驗嘅話咧，不妨留言分享下。今集講嘅咧就係搭車定係揸車啊？究竟喺英國咧應該係有自己嘅車，去邊度都揸車好啊？定還是係用公共交通工具好咧？港豬係有車牌嘅，但係嚟到英國之後咧，都唔係一開始就有車。有一段時間啦，超過1年咧，港豬純粹咧都係搭公共交通工具。去到後來咧，先真係咧揸車。即使係咁咧，有時港豬而家咧都會係搭公共交通工具而唔揸車嘅。咁點解我呢個選擇咧？究竟係嚟到英國生活嘅你係用邊種嘅交通模式好啲咧？今集一齊傾下呢一個話題。開始前買個廣告先，如果你未訂閱我頻道，請你撳訂閱嗰個掣，撳埋隔籬個鈴鈴，一有新片就會即刻通知你。除咗自己訂閱，記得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多謝晒你嘅支持。喺揸車同埋搭車之間咧，有好多嘅考慮因素嘅，咁我哋逐個講一講啦。先講第一個咧，當然就係錢啦吓，任何嘢都係同錢有關嘅。喺錢嚟講，如果你話日常嘅消費嚟講咧，揸車可以話咧係平過公共交通工具唔少噶吓。以港豬自己住嘅倫敦為例子啦，如果你搭嘅係巴士，每程咧而家應該係1.65p嘅，咁即係話咧，如果你一日搭2次，一來一回咧，已經係3磅幾噶啦。而家呢個咧係唔係計算你嘅距離噶吓，即係例如你搭2個站又係咁嘅價錢。你有10個站咧，又係咁嘅價錢嘅吓，咁所以都幾揦脷啦。諗下我即係10幾蚊港紙一程車㗎。喺香港你要搭到呢一個距離咧，可能要由新界搭到去港島區，或者至少到去九龍啦吓，先至會有2位數字，即係超過10蚊港紙嘅。但係喺英國，即係喺至少我自己住嘅倫敦咧，你淨係搭1個站咧，都要俾呢個價錢㗎啦。當然咧，佢亦都有一個另一種優惠嘅。喺倫敦咧，如果你1個鐘之內咧，你係可以轉車咧，係唔會另外收費嘅。即係你話你搭巴士咧，搭咗1程1個鐘之內咧，你再轉第2程巴士咧，佢唔會收多一次錢嘅。咁呢個咧係駁腳形式咧，係有佢嘅好處喺度。但係整體嚟講咧，都係貴嘅搭公共交通工具。火車更加唔使講啦吓，即係以港豬為例啦，每日咧翻工咧吓，由西南倫敦去到倫敦市中心吓，去到 Bank Station 嗰度落車。來回係10幾磅一日㗎，13磅幾14磅咯嘅，印象中好似係呢個數目啦吓，係好貴下啦，係一日來回咧翻工搭車咧係要100幾蚊港紙，呢個咧係好誇張啦，係咪？咁至於揸車咧會平好多嘅吓，如果越長途咧係越平嘅吓，因為你個有錢咧其實咧唔會真係話個 additional cost 係爭好遠，但係咧你搭火車，譬如長途咧好貴嘅，譬如你試下咧由倫敦你搭車，你唔好話去 Scotland 嗰啲咁遠啦，你只係去譬如 Essex 嚇，我由倫敦去 Essex， 或者由倫敦去 Bristol 咁啦。如果你搭嘅係一個你買嘅票啊係一個開放式嘅，即係冇限時間嘅，哇！我諗淨係1程咧都已經係講緊100幾磅噶啦，我相信一定會有噶啦嚇。係好貴㗎，真係。咁如果你限時限刻嘅，非繁忙時間可能會平啲，但係都幾十磅，可能70-80磅咁樣一程都係要嘅。咁但係長途揸車，你用嘅油錢咧，我相信絕對係用唔到呢一個嘅價目嘅。咁所以長途咧係零舍抵，就算短途你譬如話日常，譬如你住喺一個 suburb， 你去town centre 買嘢咧，都會係平啲嘅。咁所以喺營運上面日常使用啦，唔好話營運啦，日常嗰個開支嚟講咧，係會平啲嘅。咁喺錢嚟講咧，似乎揸車係有一個好處嘅。第二個揸車好處咧，當然就方便啦吓 ，point to point， 你可以由屋企門口咧去到你想要去嘅地方嘅門口啦吓。而你搭公共交通工具咧係唔得嘅吓，因為你譬如話你首先由屋企要去到最近嘅車站，然之後搭完車之後落車之後咧，又會由個車站咧落車嘅地方咧要行或者要再駁1程車先至可以去到最近嘅目的地。譬如話早排啦吓，港豬咧去公幹，咁去咗 Somerset 嗰度做嘢，咁落咗火車之後咧，我仲要搭多1程的士先可以去到我要去嘅客戶嗰個公司嗰度嘅吓。但係如果揸車唔使啦，咪直接揸去客戶嗰度咧就可以停低車。通常人哋都好多停車位㗎吓，你喺呢啲地方。咁呢一個咧係會有個彈性同埋個方便程度喺度嘅。更加唔使講咧，就係公共交通工具咧喺英國咧，經常都會 delay、cancel 或者改變行程㗎，3樣都有㗎，會遲開車、遲到，會成班車忽然之間取消，
會係改變行程。我試過無論搭火車或者搭巴士都好咧，本來去 A 呢個目的地嘅，佢忽然之間改咧就話唔係啦，我哋提早完結個行程啦，之後咗5個站我哋唔去噶啦，又或者直頭咧由去 point A 變成去 point B 都得㗎嚇，即係咧可以改目的地都得㗎。呢啲咧係經常發生嘅 delay 加上 cancel 加上呢啲咧，我相信啦嚇，如果好似港豬咁住喺倫敦嘅人咧，你每個禮拜總會至少遇到一次㗎嚇，呢個係好常見嘅。咁呢個當然咧就喺方便程度嚟講咧，揸車絕對係好啲嘅。好啦，講到第3樣嘢咧，就係揸車嘅好處咧，就係比較 family friendly 啊。例如咧，如果你一家大細嘅話啊，你去玩，你可以帶好多嘢擺喺個 boot，即係個車尾箱嗰度啊，好方便。你去沙灘玩，你可以帶晒嗰啲咩沙灘席啊、嗰啲鏟啊、沙桶啊嗰啲啦，帶埋嘢飲啦，帶埋成個霹靂要食嘅嘢啊，嗰啲全部執晒落個車尾箱都得。但係如果你係坐公共交通工具咧，稱住一抽二掕咁樣好多袋嘢咧，當然係唔方便啦。咁而且咧，有小朋友或者有長者嘅話，你自己門口到門口door to door 嘅，咁一定係方便過咧。你係要轉車啊，咁樣又要等車啊，咁所以喺家庭嚟講啊，如果你係有小朋友或者屋企有長者嘅話咧，其實係會揸車幾方便。但係如果你一支公或者一個人嘅嚇，咁其實咧係可能你都唔需要去揸車都得㗎。我都認識一啲人咧，佢哋係可能住喺倫敦。我哋翻過去倫敦啊，一個人嘅後生仔，譬如我公司都有同事係咁，咁佢係話要去到揸車，咁不如咧佢乾脆就住喺距離翻工唔係好遠嘅地方。尤其是咧，有時啊啲後生仔中意有夜生活啊，中意咧去倫敦市中心去玩去蒲噶嘛。咁其實佢哋係唔會係揸車嘅倫敦市中心入邊，咁啊全部都係搭 trip 啊搭巴士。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可能會方便啲。但係如果你有家庭嘅話咧，揸車應該係最好嘅選擇。嗱，另一樣咧就係彈性啦，呢個咧都係揸車比較好嘅地方，你可以隨時咧係改變行程。例如咧，你本來淨係諗住咧可能去Brighton 嚇去玩啊，嗰度有個石灘嘅 Pebble 嘅，咁好開心啦，有個 pier 咁可以玩下機動遊戲咁樣。啊，本來諗住直接翻屋企噶啦，回程不如諗不如要加插多一站啦嚇。我去某個地方兜一轉先，然之後咧趁未天黑嘛，然之後先翻屋企，係可以㗎嚇，呢個好有彈性㗎嚇，你可以隨時改變行程，甚至取消行程都得。但係如果你係公共交通嘅，例如你坐火車中途至長途嘅，你通常買定票啦，買咗票咁你變咗唔能夠隨意去改啦嚇，因為咧可能咧係要收個手續費，又或者直頭咧係冇得改冇得 cancel， 咁呢個咧係會令你個錢方面咧係框死你嘅彈性細啲嘅。有好似咧，港豬有一次咧去 Essex 嗰度做嘢啊，咁我同個同事都要去嘅，咁啊同事啊中意揸車，佢話佢好中意揸車，雖然咧佢揸成3個鐘，咁佢咧都係揸車去嗰度，咁啊港豬話唔制啦，揸成3個鐘咧，我坐火車，咁所以咧我就買票啊去坐火車，咁 OK 嘅嚇，去程冇問題，回程啦，大家一齊做完嘢啦，咁就走啦，咁啊佢啊上車諗住揸車翻屋企啦，我諗住坐火車，一開個 app 大鑊。火車咧停駛喎，點解咧？原來咧由我出發嗰個站咧，一路咧打後一段嘅路軌咧係暫時停止有任何嘅火車來往，因為冧咗樹喎。咁點算咧？於是咧結果有個同事啦，麻煩同事咧就車我去到再前多幾個站啊，即係避開嗰一段，然之後先用翻原先張火車票咧可以上車，然之後可以係翻屋企。因為我係訂咗火車票啦嚇，咁變咗咧另外一定係要用翻呢個火車票。當然英國咧其實都有個機制就係如果你有遲咗或者係有行程取消延誤咧，係可以有賠償，但係都幾麻煩啦。你咁咪做好多嘢，即時要揾個第二張票啊剩啊咁樣。如果你係揸車嘅，唔使煩咯，係嘛？你一條路塞咗嘅嚇，譬如話嗰日有冧樹一條馬路條公路塞咗嘅，你咪行第二條路咯嚇。條大路通羅馬，條大路都去到倫敦嘅。咁呢個咧可以話係揸車嘅一個好處啦。仲有多個揸車咧，有啲人覺得好嘅地方，但我覺得呢個咧好視乎你係邊種人啊，就係揸車的樂趣啊嚇。有啲人好中意揸車，好似剛才我講咧，有個同事咧，佢係好中意揸車，所以咧佢好中意咧去公幹啊，即係2個鐘、3個鐘咧，佢都會咁樣揸。甚至試過咧，佢話一次咧，去 Scotland 啊，佢揸3個鐘，停低休息一陣咧，再揸多幾個鐘，然之後去 Scotland 都得嘅喎嚇，即係佢中意嘛，去享受揸車啊嘛。咁如果你享受揸車嘅人咧，其實呢個唔使講啦 ，no brainer，一定咧係玩揸車好過咧就係去坐車嘅嚇。另外都聽過一種情況嘅。早前咧，我睇到一個訪問啦，咁就係講香港大家好熟悉嘅呢個演員兼監製啦嚇，林家棟先生。佢咧就好似好好人啦嚇，佢事實上都真係好好人啊，應該咁講。佢中意咧會譬如話傾完嘢或者拍完嘢就車翻啲同事，譬如其他演員啊或者啲工作人員咧翻屋企嘅嚇。咁有一個工作人員有一個演員咧就講話，喂，
其實我同佢係完全唔順路㗎，大家係好遠。譬如我住大埔，假設啦，可能咧林家棟係住港島區啊，我唔知佢住邊啦。假設佢住港島區，咁佢話得，OK 順路啊。咁點順路咧嚇？你自己人翻去大埔，再翻去港島區，但係佢就係話會咁做。咁點解咧？林家棟就解釋翻就係話，佢覺得佢呢個係一個減壓嘅過程嚟嘅。佢做嘢啊，好多壓力，好辛苦，或者咧成日用腦，咁咧佢就覺得揸車嘅時候咧係可以放鬆嘅嚇。佢寧願咧就係做柴可夫司機啊，冇所謂啊。最緊要咧就係佢有空間咧係可以賺咗，俾佢放鬆下。同時咧咁啱又可以車埋人啦，何來不為咧？係嘛？咁所以會有嘅。我亦都認識有啲喺英國做嘢嘅香港人啦嚇，佢嚟到呢度之後咧揾到嘢做啦，但係工作上面可能覺得哇，有時工時都比較長啊，或者咧都會係辛苦嘅。佢哋會選擇咧喺公餘時間咧就係出去揸車兜下風咁樣嚇，可能咧週末啊一個人揸車出去1個鐘2個鐘先翻嚟嚇，可能只係附近周圍兜下嘅啫嚇，或者去遠少少咁，然之後咧揸車停低嚇去公園嗰度坐低，然之後就揸車翻屋企啊咁樣。呢個咧係如果你享受駕駛嘅話咧，絕對唔使諗，一定係揸車啦。咁但係咧，搭車都有佢好處嘅。我自己老闆咧，佢都經常要公幹嚇，即係英國國內公幹。但係咧，佢就話佢係比較中意坐火車，因為點解咧？佢覺得火車沿路你可以睇到個風景，佢覺得風景好靚。而且咧，你係可以喺坐車嘅時候做嘢，可以覆電郵嚇，可以咧係做文件。咁呢個咧係你揸車做唔到，揸車手揸要睇盤，你當然咧係冇可能去做其他嘢啦。咁所以呢一點啊，有人認為咧係揸車好啲嚇個樂趣，但我覺得係各有千秋。有啲人會享受坐火車的樂趣嘅。喺樂趣呢方面咧，覺得大家打成平手嘅。嗱，以上咧講咗咁多有關揸車嘅好處咧，開始講下啲揸車相對上比起搭車咧，可能遜色少少嘅地方啦。即係簡單啲嚟講，搭車有乜嘢好處咧？第一咧就係泊車位嘅問題啦。如果你住嘅地方係城市或者附近嘅範圍咧，你住嘅地方有冇泊車位咧，已經係一個問題嚟嘅。有啲屋咧，就算係 house 都好咧，都未必有泊車位嘅。更何況咧，就係如果你係租一個 apartment，甚至係租一個房啊嚇，即係個單位可能有4間房，你租其中一間嗰啲咧，未必咁容易揾到泊車位。你揾到嘅話，可能有額外成本，咁所以當然錢係一個因素啦，又貴咗啦，係咪？咁所以對有啲人嚟講咧，可能佢哋唔中意揸車，寧願係搭車，因為咧唔使煩呢啲嘢啊，唔使揾車位啊嚇。即係你會好方便咁樣咧，去邊度咧好自由自在啦嚇。咁呢個就係你自己屋企嘅車位，或者你翻工嘅地方嘅車位。另外出去玩都係嘅。有時咧你假日想出去玩咧，你去到你去嘅目的地，哇！成個停車場 full 晒，附近啲街又 full 晒，兜好耐。我試過週末咧去倫敦。咁啊，去啲博物館啊，成啦，哇，兜咗我諗10幾分鐘咧，都揾唔到停車位嘅，係幾猛嘅。有時我覺得，哇，如果我坐車嘅話，我已經可能係入咗去博物館睇緊嘢啦嚇。而家我仲要兜嚟兜去啦，咁就喺度揾位喎嚇，咁係會覺得咧有個唔方便。咁當然亦都有錢啦嚇。如果你本身住嘅地方係冇嘅嚇，有啊正啦，本身你平嘅前院有得停車，或者出邊條街有個位可以停車嘅嚇。倫敦比較多係呢種喺屋前面條街嗰度停車唔使俾錢嘅，或者申請個 permit 可能係100幾廿磅一年，咁 OK 嘅嚇。但係如果冇嘅話咧，你要租車位咧好貴嚇。而如果你係好似我剛才所講啦，你有時咧要去唔同嘅地方去玩去做嘢，你要泊車又係要俾一泊車費，咁呢個都係成本嚟㗎。你雖然嘅車費貴，但係即係搭車但係你唔使俾泊車位嘅費用啊嘛。譬如話港珠有時咧，我要去最近嘅 town centre 買嘢，咁啊來回啦搭巴士啦，可能係3磅幾啦。如果1個鐘之內可以買完翻屋企嘅，甚至係磅幾啦。剛才講1個鐘之內唔會再收錢噶嘛。但係如果你去市中心好貴嘅市中心啲停車位，你可能泊車咧都可能要3磅，差唔多價錢嚇。咁你又要煩，你要揾位喎。咁其實喺錢方面咧，如果你計埋泊車費方面咧，未必真係完全係最着數㗎嚇。你揸車呢個係一個考慮因素啦嚇。另外就係除咗錢之外，你係咪真係揾到一個泊車位咧？有時都幾頭痕嘅。講起錢，另一樣同錢有關咧，當然就係個車本身嘅成本啦嚇。你搭公共交通工具嘅，你每次當然要俾緊一個高啲嘅成本去搭車，但係你唔需要一炮過去俾一筆錢去買車，又或者咧係要月供嗰架車上車會呢一個咧，如果你係揸車嘅話咧，你就要面對呢個問題啦嚇。平平啲嘅腳車喺英國二手車純粹咧就係令你可以方便出門嗰啲所謂腳車咧。
幾千磅啦，至少都要幾千磅啦嚇，一個稍為似樣少少嘅5000磅、7000磅咧都買到啊！當然唔會好新款啦嚇，但係基本功能齊嘅嚇，你唔好 expect 太多佢好 fancy 嘅功能，咩360度嗰啲 camera 啊，成啊嗰啲就唔好諗啦嚇。最基本嗰啲嘢幾千磅係有嘅嚇，但係都要俾幾千磅啊嘛，係咪？但係如果你坐車嘅，咁雖然啊，你係每程車貴啲，但係你又慳翻呢個 initial cost 啊。尤其是咧，如果你係嚟到英國，你帶住嘅錢唔係好多啊，你個盤村啊，咁未揾到嘢做嘅時候咧，你一炮過要俾一筆錢去買車咧，其實都會幾影響到你個個人嘅財務狀況。喺呢度可以補充多一點啊，其實咧仲有一個因素嘅就係你揸車咧有好多額外嘅成本咧，係唔係淨係架車本身咁簡單？例如咧有 road tax 啦，每年架車要做 servicing 啦嚇，要做保養啦，係咪？年檢啦，另外仲有保險啊，汽車你揸車作為一個車主咧，你要買個車保。而且越嚟越貴㗎嚇，近年咧係貴咗好多。以前可能俾緊幾百磅嘅，而家可能1000磅嚇。即係舉個例啊，即係純粹係一個例子説明啦嚇。可以好貴㗎嚇，喺英國買一個車保，尤其是近年，因為好多claim 得好勁啊嚇，即係咧，所以近年啊，應該近呢1-2年咧，啲保險公司係加咗好多價，因為佢哋發覺咧蝕本啊嚇，啲人 claim 得好勁啊，因為好多嘅意外啊，好多問題啊咁樣啦，個成本係好大嘅。呢個咧又係你自己就去搭車係唔需要考慮嘅問題，你唔需要買保險，唔需要保養架車啊，唔需要交稅啊，即係個 road tax 啊呢啲咧，全部都慳翻晒。咁其實又係咧，可以話咧係一個慳錢嘅方法嚟嘅。如果大家嚟到英國居住，而你係覺得你唔想一開頭咧係投資咁多錢落去你嘅生活嗰度嘅啊，例如你覺得我未揾到嘢做，我啱嚟到嘅時候咧，可能咧真係咧一開始唔好買車住，好似港豬咁樣，都係頭1年都冇買車㗎，都係搭公共交通工具，係有唔方便咁，但係佢有佢嘅相反嚟講有佢嘅好處啦嚇，咁呢個大家可以衡量一下。再下一個公共交通工具嘅優勢咧，就係你唔會話有個 burden 有個負擔要去揸車啦嚇。例如港豬試過啦，去出差。咁其實咧，個人個精神狀況唔係咁好啊，可能咧個人少少唔舒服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係要揸車嘅嚇，咁結果焗住咧，亦都係呢個情況之下，你都要揸車嚇，係一個唔係太理想嘅狀況嘅，或者攰啦嚇。譬如你公幹嚇，你揸車去程 OK 啊，回程做嘢好辛苦啦嚇。既然個客可能俾個客咧激烈嘅爭拗完之後咧，同人哋傾嘢啊、傾價各樣嘢啦嚇。回程嘅時候，你可能都想我真係想舒舒服服咧，聽下音樂、睇下書啊，我唔想咧又要咧係集中精神揸車，因為有時揸車咧都幾辛苦㗎嚇。有啲人嚟講，有啲人好享受㗎，有啲人咧唔知點解咧，可能佢哋好高手啦，係完全咧係潛意識揸車啊，可能即係我用咁嘅形容詞嚟形容啦，你唔需要諗㗎，佢哋已經完全咧好似呼吸一樣咁自然嘅。港豬唔得啊，港豬可能咧唔係成日揸車或者唔係好有經驗嘅駕駛者啦，咁所以變咗咧係會覺得有時揸車係一個負擔嚟嘅。唔舒服嘅時候固然係啦，攰嘅時候固然係啦。除此之外，就算平時我都覺得好煩啊。有時咧喺市區揸車啊，就算你唔係揸長途咧，港豬個人嘅覺得咧嚇，反而咧喺市區揸車仲煩嘅。你咧成日都會有啲行人逼出嚟，又有單車忽然間喺度闖過，又會有嗰啲送貨啊、送嗰啲 delivery 嗰啲咧揸住個 L 牌嗰啲咁嘅電單車，又喺隔離 boom 一聲咁樣衝過。而且咧，你係要睇住佢哋，佢哋有 priority 喎嚇，你冇喎嚇，你低啲 priority 喎，咁你要顧好多呢啲嘢啦，用啲燈位啦、speed limit 啦嚇，好麻煩咋，仲有路邊泊咗好多車嚇。英國咧係比香港嚴重好多嘅路邊泊車，因為周圍都會有呢樣嘢㗎，係容許㗎嚇，即係佢有個劃得俾人揸車泊車個位嘅。有時一條路咧唔係淨係一邊嘅，兩邊泊晒車，中間好窄，於是你成日要避車又要讓車啊，咁係好麻煩㗎。我自己覺得咧喺市區揸車真係非常之唔愉快嘅嚇，反而上 motorway 咧舒服啲嚇，因為冇咁多嘢要顧慮啊，你管好你車速啊，條 lane 入邊咧你 stay in the lane 咧就已經 OK 啦嚇。咁但係如果你中意揸車，當然另計啦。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我覺得呢個絕對係搭車嘅優勢。你唔需要煩啊，譬如你出去玩，梗係開開心心㗎啦，仲要煩咁多呢啲嘢啊，揸車未去玩咧就先煩一段路咧，其實都幾唔過癮嘅。咁呢個就係我覺得搭車好過揸車嘅一個原因。嗱，最後一點想講嘅咧就係。有一個好多香港人嚟到英國之後咧，都嗌緊救命嘅就係，哇！考車牌好難啊，係啊！如果你覺得考車牌好難啊，可能你個運氣稍為欠缺啲啦，又或者咧你對於汽車嘅操控，你可能你有啲人始終咧真係個操控方面咧嗰個 sense 咧未必係有其他人咁好嘅。咁呢個唔係佢嘅問題啊，每個人都有好同唔好嘅地方啦，術業有專攻㗎嘛。有啲人咧某啲嘢好叻啲，有啲人冇啲嘢冇咁叻。
但係如果你咁啱咧，就揸車嚟講，你唔係咁擅長嘅，可能咧考極都考唔到車牌咧，都幾苦惱。另外當然唔使講嘅就係學車嗰個成本啦嚇，呢度都幾貴㗎，1個鐘40磅起跳啦，正常嚟講嚇，至少以港珠住嘅呢個倫敦呢頭附近嘅範圍啦，1個鐘40磅係起碼㗎啦。通常呢度咧1次2個鐘咁樣嘅，比較多係咁樣安排嘅。你學一次車咁就80磅㗎啦嚇，咁啊呢啲錢咧從你個荷包飛走了嚇，咁係唔係咁理想㗎？咁但係呢個又係啦，冇得揀嘅，即係你如果要揸車咧，就要硬住頭皮去使呢筆錢，同埋咧要苦惱呢樣嘢啊嚇，即係要學車，你要夾時間學車，然之後咧考唔好彩考唔到，有時唔係你嘅問題㗎喎嚇，道路上面其他使用者咧唔生性啊嚇，阻住你去考牌咧會有，或者遇到一個唔係幾好嘅考官，我喺網上嘅討論區見到好多人分享。啲考官點樣唔 reasonable 啊？包括香港人或者本地人都分享過一啲嘅嚇，臭脾氣嘅會有啦。要求奇怪，我見過一個甚至話個 sat nav 即係衛星導航咧，佢會帶一個上車，然之後咧就叫你睇噶嘛，特登就擺佢嗰邊喎，唔係擺近你嗰啲話，擺到喺嗰個考官坐嗰邊就話你睇到噶啦嚇，我就擺喺度噶啦，我唔會搬佢㗎，我唔會喐佢㗎，咁變咗咧，你考牌嗰陣睇得好辛苦啊！哇，你個頭令個側晒先睇到嗰個 sat nav 個 screen 係唔理想嘅，但係有啲咁樣嘅。唔知點解好乞人憎嘅考官喎嚇，咁所以考牌係可以係好苦惱一件事。咁當然搭公共交通工具梗係冇問題啦嚇，生仔都係要考牌，搭車啊唔使考牌嘅。咁呢個咧係一個搭車嘅好處嘅。好啦，總結以上所講嘅嘢咧，其實次次港珠講呢啲2揀1嘅題目嘅時候咧，結論都係呢一個嘅啫，就係純粹係睇你本身嘅使用模式嚇，睇你嘅習慣，睇你本身嘅條件嘅嚇。如果你本身係好中意揸車嘅，我有認識咧有1-2個朋友咧嚟到英國之後咧，佢哋真係覺得咧係個禮拜嚇翻工冇辦法啦，翻工去市中心未必係咁容易揾到停車位成，所以佢哋唔會揸車。但係一到放假咧，就日日都要揸車，星期6又揸，星期日又揸，咁樣放長假又揸，因為覺得好舒服，好過癮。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唔使諗啦嚇，你梗係揸車啦，盡可能揸車啦。如果你係比較 concern 你嘅 initial cost 啊，你嘅起始成本，你要買架車嘅成本，每年有年檢有保險嗰啲啊，又冇泊車位嘅，你住嘅地方啊呢啲，咁唔使講啦，咁梗係坐車啦嚇。如果你唔係嘅，你 sort of in between，好似港珠咁樣嘅嚇，港珠唔係特別享受揸車，但係又唔係唔識揸車，住嘅地方有個停車位，但有時咧你去嘅地方咧又係好難揾停車嘅地方，或者成本都貴。例如我喺倫敦市中心翻工，你入去 congestion zone 係會有個額外嘅收費嘅，每日有個收費嘅嚇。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可能彈性處理啦嚇。翻工咧就唔揸車，但係假日咧可能就會揸車咁樣 Sunday driver 呢啲 weekend drivers 呢啲啦嚇。所以好睇你個人嘅一個 pattern 嘅咁啊，但係我會覺得整體嚟講咧喺英國。有呢個車嘅條件啊，譬如話有車牌或者你有個基本嘅代步車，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嚇，因為你總會遇到啲地方咧係公共交通工具好難去到嘅嚇，寧可千日不用，不可一時不備，因為始終咧喺英國個公共交通咧，相比香港咧個方便程度班次密嘅程度啊嗰樣嘢咧係會爭一截嘅嚇，咁所以有個車喺度咧係作為一個後備方案咧，我覺得會係一個可以考慮嘅做法。有時如果你有家庭嘅嚇，咁其實咧係方便㗎，即係你會彈性好多，你接小朋友、接屋企嘅長者出入咧係方便啲嘅。咁所以好睇你嘅情況係點樣啦。嗱，今次同大家咧分享呢個英國2選1，究竟係揸車定係搭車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多謝晒你嘅收睇同收聽。如果有冇意見嘅，記得下面 comment 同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哋下次再見，拜拜。